得啦。食咗佢嘅就係冇錯，真係濕咗。我屌，自好難服啊！佢以為花旦。Good morning！ 今日我哋係去玩呢個 ATV 同埋去激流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你玩 ATV 同埋激流咧，我有睇過喺官網訂咧就會係正價嚟嘅，完全冇得講價嘅。咁大約嗰個價錢就係好似係會係800幾蚊定900蚊港紙左右啦。跟住嚟到之後，本身諗住揾當地嘅旅行社，但係好彩我哋嘅司機係可以幫我哋 book 嘅，同埋揾到一個平少少嘅價錢啦。所以而家我哋係$100可以玩晒兩樣嘢，跟住包 lunch， 如一啲insurance 嘅嘢啦，跟住之後俾咗錢啦。又而家租 locker，陣間着埋啲架撐，我哋就出發啦，準備。佢係有個服務係加呢個 video 嘅 ，video 嘅話咧就會係250蚊港紙 for all 嘅，咁所以其實都抵俾。我哋有9個人，除翻開都唔係好貴。就可以擺2個袋。3個。應該夠。3個 locker 都夠。應該夠晒啦。我揾唔到一對適合我嘅鞋啊！有冇啲 smaller？ 你隻腳好短啊！喂呀！我咪應該要咁樣。着埋呢條褲再，我應該要入過去。好似都冇分別咯。有冇好啲啊？你話你？屌，總之唔着呢條褲啦，成個死雞仔咁啊！而家有啲奇怪。我發現咧，好奇，好短啊隻腳。啊？係冇用㗎，朱家成都係點？點解你都笠咗我去我隻頭？3燒，下片1、2、3燒，1、2、3耶！準備出發。Vivian 唔會呢個問題。咩啊？我個肚腩凸咗出嚟，我有啲條友緊啊！一個很正常的事情 ，OK？ 我哋係要保護個子宮噶嘛，係咪？Automatic bike, this two brake, front brake, bike brake。咁樣撳，嘈聲你應該聽到。9個人啦，所以我哋係會有，我哋有5架車嘅，咁其中一個突咗出嚟嗰個就係我哋嘅女女，其他全部都係兩個人。因為聽聞咧玩 ATV 咧，如果你一個人揸，其實係超級攰嘅，所以佢哋都建議，如果你體力唔夠嘅話，最好就2個人可以輪流揸咯。OK。Vivian 去邊啊？我已經有車牌嘅人士嚟㗎。哇！唔想行水啊！喂！唔好意思，呢個係剎掣咯，呢個係剎車，呢個係踩油，呢個上，呢個前面。踩喐㗎啦！哦，好啦 ，OK。哇！等先 ，OK，好驚啊！我點樣拍片？慢慢 OK 嘅。哇！唔好動咁快。唔好脫隊，跟住個彎轉。好細隻啊！好跳啊！喂呀！好得意啊！我唔知啊，行過嚟啦！喂呀，好得意
下呢個女人幾粒風騷啊！仆街，好鬼驚啊！仆街啦！濕晒，成對鞋啊都係水，不過好好玩，真係好好玩。你睇下，成對鞋都係水。飯又打正，我個 iPhone 食知你想點喎？而家可以食個 lunch 先，跟住陣間再去玩埋個激流。乾杯！乾杯！大家安全翻嚟。乾杯！個薯條好食，好脆，好食喎！之後嗰個呢啲係嘢飲咩？好味先啊！我哋分兩架船㗎。等我第二架。有秋千，有冇諗過我感受啊？冇啊！你考慮咗我哋感受先。分4個定5個過去㗎？一架4架。一個算啦，好冇啊？嗰個人好慘嘅，聽日佢。5個人定4個？3個人配一定4個？5個嚇，我要 full。